弟兄姊妹平安，今日靈修題目為我哋想要追求成功定係誠實呢？經文係以弗所書2章1到2節，經文咁樣講：你們死在過犯罪惡之中，他叫你們活過來。那時你們在其中行事為人，隨從今世嘅風俗，順服空中掌權者嘅首領，就是現今在悖逆之子心中運行嘅邪靈。呢一段經文提醒我哋，從前我哋跟隨呢個世界嘅風俗，好似活着一樣，但其實係行屍走肉，因為我哋靈入邊係死嘅。我哋唔認識神，冇方向，做每一件事都係靠感覺，做每一件事我哋都係想要成功。第二節講到今世嘅風俗，唔少人會話做人要識轉彎先得㗎，係咪啊？呢個就係今世嘅風俗啦。我哋要醒目，但係呢，我哋要知道做醒目仔呢，唔代表我哋要妥協㗎喎。耶穌講過，要靈巧像蛇，純良如鴿子。耶穌唔係叫我哋去二選一啊，而係兩樣都要。我哋要有智慧，亦都要有清潔嘅心。喺現實入邊呢，其實我哋好多時呢，淨係想住做嘢要靈活啲啦，卻係好多時會忘記聖潔其實係更加難得，更加重要。今日呢，我都要好坦白噶喺呢度同大家分享。我自己好多時呢，都會陷入一個試探，就係呢，要靠講人哋是非，講人哋嘅閒話嚟到去換取自信同埋存在感。有研究指出呢，其實呢，喺一啲好親密嘅朋友之間啦，其實平均呢，有65% 以上嘅對話呢，都係靠講人哋嘅對錯是非嚟到去拉近彼此嘅距離，嚟到去建立安全感。其實呢個習慣呢，真係唔係幾好嘅。我哋呢，唔可以一邊話呢要屬神，一邊又活喺人嘅方法同埋人嘅習慣，尤其是係壞習慣當中。其實今日 Pastor Chloe 呢，都提醒咗我一個好寶貴嘅真理，係嚟自約書亞記嘅。當以色列人呢要過約旦河之前呢，神吩咐佢哋要自潔，因為神要行奇事啊！呢句說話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提醒。我哋呢唔好淨係靠把口講我哋要跟隨神，而係呢要用節制同埋去順服去跟隨。今日我邀請大家同我一齊去悔改。我哋呢唔好再靠口號去侍奉神，好唔好啊？我哋真真實實地靠行動去尊主為大。我哋不如一齊去到禱告悔改啊！求神幫助我哋離開呢啲嘅壞習慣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禱告啊！天父爸爸，感謝你嘅恩典，我哋願意用呢個時間一齊喺你面前去承認。我哋有好多時候都好想追求人嘅認同，可能我哋唔覺意都會講咗是非，妥協真理嚟到去換取安全感。好多時我哋都會選擇靈活，而唔記得咗聖潔。我哋好多時用個口去講，我哋要信你，我哋要有信心，但係我哋冇節制。我哋用把口去講，我哋要跟隨你，但係我哋冇去信服。求你去憐憫，求你去赦免，正如你提醒以色列人要自潔一樣，今日我哋都願意讓你去潔淨我哋嘅心。求你用聖靈幫助我哋放下呢啲嘅壞習慣，放下呢啲嘅舊我，叫我哋行在光明之中，唔好再隨從呢一個世界。我哋每一日都要選擇做一個真正屬你嘅人。求聖靈與我哋同在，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，Amen。